呢個客飯廳嘅位置啦。咁啊，業主做咗呢啲燈槽，咁啊原裝啊。佢望一望個陽台嘅景觀，個方正實用嘅，一路去到呢個位置結束。咁飯廳啦，放張圓台12人餐桌都有位置嘅。咁門口嘅旁邊咧就係呢個工人陶瓷姐姐房，咁有冷氣機位置嘅。咁姐姐房亦都有窗嘅。咁旁邊就係個廚房啦，廚房有3邊工作台。咁啊全明火煮食嘅。Mina 嘅洗衣機同埋焗爐。咁咪望翻嗰個早餐區啦，廚房旁邊有一個招呼朋友嘅一個區域，咁啊早餐區嚟嘅，咁啊有咖啡機，咁亦都有一個紅酒櫃嘅位置，隨樓附送嘅。望一望呢邊。呢個係個客廁，洗手間有窗嘅。咁對面咧係一個儲物房。咁啊樓底非常之高嘅，因為啲係特色單位嚟嘅。咁如果3代同堂，你有長者嘅話咧，咁可以安排翻長輩咧住呢一間房。都幾適合嘅，咁佢帶有呢個浴缸，望翻呢個山景嘅，亦都係有名廁嘅設計。咁呢間主人房咧都可以放到3邊落床，2邊窗。跟住我再上去睇埋上邊。呢度係51樓，咁呢個係51樓個客飯廳啦。咁呢度樓梯位置咧，呢度就會去到呢個51樓嗰個 lift lobby。呢度係客廳啦，但係個客廳嚟講，呢度都有個浴室嘅。咁啊，亦都係有浴缸、鼻缸啦。咁如果你招呼朋友都夠空間嘅，可以做一個客房。咁呢度亦都係第2個浴室，咁亦都有名廁嘅。呢個都係一個可以做到 king size 床嘅一個睡房，咁2邊景觀嘅，一邊望翻山景。呢度係走廊區，呢度係主人套房，主人套房呢度。
開始。我就咁呢度睇一睇。